議論文又好，描寫文都好咧，其實我哋都係離不開嗰個 the marking scheme of writing。writing 咧，我哋有一個嘅 marking scheme 嘅，麻煩大家咧幫我喺筆記簿寫翻低咯。John Sir 咧以前咧成日都提大家，最近咧係少啲講。我哋臨考試之前咧，又要再提一提大家，究竟老師係用乜嘢去俾分大家嘅作文嘅咧？第一就係會按你哋嘅 contents 啦，內容；第二就係會按你哋嘅 organisation。OK，即係話你哋嗰一個嘅組織力，或者咧你哋嗰個嘅文章咧，究竟順唔順暢、通唔通順，同埋你哋嗰一個嘅 organisation 咧，係咪好 coherent？即係話咧，你哋唔會第一段講 A，第二段會講 B，兩段咧係完全咧係九唔搭八嚇。老師咧好着緊呢一樣嘢嘅喎，究竟我哋嗰個段落同段落中間嘅連貫性做得好唔好咧？呢個就係 organisation。而到最尾咧就係你哋嘅 grammar 啦。咁所以咧，特別 grammar 班嘅同學咧，你哋如果個 grammar 嗰個掌握做得更加好咧，起碼喺呢個部分咧就唔會俾老師扣分啦。好啦，咁我哋之前咧講呢一個嘅議論文咧，我哋就講咗點樣可以思考唔同持份者嘅角度，去豐富我哋嗰個嘅 argument，去豐富我哋文章嘅內容啦。organisation 咧就已經，譬如上一堂咧，記唔記得上一堂我哋講咩啊？Alvin。上一堂我哋係講邊一個文體啊？仲有冇印象啊？係講邊個信啊？send 俾一個報章嗰個 manager。Very good，send 俾嗰個報章嘅 editor，我哋咧通常咧都會叫做 letter to the editor 啦，俾嗰個嘅編輯，俾嗰個報刊嘅編輯去討論一啲嘅社會時事問題嘅。OK 咯，咁呢一個咧都係議論文嘅一種啦，就係譬如發生一件事，究竟我哋應唔應該喺屋企對出起一個嘅焚化爐咧，支持或者反對？呢個係一個辯論嚟嘅，一個 discussion 嚟嘅。咁我哋咧上次就教咗點樣可以喺好多唔同持份者嘅角度出發啦，亦都咧講咗咧，如果我哋要 draft 一個 letter 個 organisation 係點樣寫，首先要 address 個 recipient，跟住我哋要 introduction，然之後main body body paragraphs，跟住有個 closing，到最尾我哋有個 center's name 等等，咁呢啲就係嗰個 organisation 啦。咁今堂咧，我想跳一跳出議論文。我想翻去咧講描寫文啦，因為我哋咧都最近少啲講，咁我想喺考試之前咧都同大家咧做翻少少咧係同描寫文，特別可能係針對四格漫畫相關嘅 revision 嚇，因為咧知道咧大家嘅學校咧老師咧都係偏向中意出咧呢啲四格漫畫類型嘅描寫文，咁所以我哋重點溫多少少好嘛？Before 開始之前咧，我想大家幫我讀一讀呢一個題目Desiree，可唔可以麻煩你幫我讀一讀個題目啊？Bella worked hard for the test, and she showed Mom her exam results. Write a story about Bella. Use the following pictures to write a story in about 80 words. Very good，唔該晒 Desiree。by the way，Desiree 同埋 Ellie，如果你哋 ready 嘅，麻煩你哋都開翻個 camera，咁我就可以見到你哋。我好中意咧透過望同學個樣咧，知道你哋明唔明白莊 Sir 講啲咩。如果我見到我一路講，有啲同學可能皺晒眉頭咧，我就知可能你唔明啦。又或者我一路講你一路笑咧，我就知你明啦。咁所以如果你哋 OK 嘅話咧，就開翻個 camera，我就可以見到 Desiree 啦。早晨 OK。Very good 喎，啱啱咧，阿 Desiree 就幫我咧讀咗呢一個嘅題目出嚟啦。阿 Bella 咧就好俾心機咧去溫習嗰個嘅 test，跟住咧佢就 show 俾媽咪睇佢嗰個考試嘅成績。咁下邊咧就係嗰一個嘅故事啦。好啦，我想咧先同大家咧溫一溫習，我哋嗰陣時咧講 content，descriptive writing。好啦，before 咧，我哋咧去講解有啲乜嘢嘅 organisation 啊，又或者咧可能我哋之後咧有一個 rewriting exercise 之前咧，我想咧先提一提大家咧，我哋之前已經有學過嘅一啲小技巧啊，記唔記得咧？我哋話咧，我哋有乜嘢描述嘅方法係幫助我哋可以寫得更加仔細啊？有冇同學有印象啊？我見到 Alvin 舉手，係 Alvin。我啱啱唔緊要啊，咁順便考下你啊。
你差唔多要考試噶咯喎，你仲有冇印象？我哋譬如第一幅圖畫，我哋有乜嘢方法令到我哋寫嘅 description 可以更加豐富啊運用嗰啲 adjective 嗰堆。 ？OK，我哋話咧有幾款唔同嘅方法嘅。首先咧，頭先你講嘅 adjective 係一個 good point 啦。首先我哋可以係運用 adjectives。好，呢個寫翻低先。第一個 point，我哋咧係應該咧去善用 adjective，而呢啲 adjectives 咧有咩用啊？係 to describe people, objects and feelings，即係話咧，我哋可以透過唔同嘅 adjective 咧，嘗試下咧去將嗰個 description 咧，我哋可以寫下究竟唔同嘅人啦、物件啦，或者可能故事入邊佢哋嗰個主人翁嘅感受係乜嘢喎？譬如我哋可以話 This is a noisy class。呢個咧係一個乜嘢嘅課堂嚟㗎？呢一班同學有咩特點啊？哦，呢個係一個好 noisy 嘅 class 嚟嘅。呢一班咧係特別嘈嘅。OK，the teacher felt frustrated because her students were so naughty. Full stop。哇！阿老師咧，佢覺得咧好 frustrated 啊，即係話咧佢覺得好懊惱啊。點解啊？因為咧佢嘅同學咧都好 naughty 嘅。咁呢一個咧就係咧頭先 Alvin 講善用 adjective 啦，very good。咁我哋咧 adjective 記住咯喎，我哋有陣時講人物，我哋可以運用 adjective 啦。我哋講物件嚇或者啲空間，我哋可以用 adjective 啦。又或者我哋描述感受嘅時候咧，我哋都可以運用 adjective 嘅。咁講到呢個位咧，大家可以咧揭一揭去 page。睇下先下呢個係 page 3。咁咧，John Sir 咧都列咗一啲大家考試咧可以嘗試去温一温嘅 adjective 啦。咁我想花少少時間同你哋每一個好簡單 go through 一下，好嘛？Curious 咧就即係話咧，我個人好好奇；delightful 咧就即係話咧好開心。大家隔離寫低咯喎，有邊個唔識嘅，我解到嗰個咧就隔離寫翻個中文咯喎。Diligent 呢一隻字咧，大家可能平時會少啲見啊。就即係話咧，嗰個人咧好盡忠職守嘅，又或者咧，你可以寫一個人咧好細心嘅，都可以話佢好 diligent 啦。譬如 the student was diligent in her studies，就即係話咧佢嘅温習咧係好仔細嚇，好謹慎嘅，得唔得？Enthusiastic 咧就即係話個人咧係好主動啦，好樂觀啦，好正面啦嚇。相反咧就係話個人咧好 pessimistic 嘅，咁我哋咧如果係話一個人好正面咧，我哋就可以用 enthusiastic 啦。Educational 咧就即係話咧做一件事咧係好有教育意義嘅。Friendly 就真係好友善啦。Humble 好謙虛。Achieve 就即係一個你嗰個嘅 achievement 啦，就即係你可以達成到啲乜嘢嘅目標。Hardworking 勤力。Impressive 就即係話咧好犀利啊！譬如咧，the building's architecture was impressive，就即係話咧佢令到你咧好目定口呆，你覺得嗰樣嘢做得好好。Intelligent 聰明，joyful 開心，knowledgeable 知識淵博，簡低佢先，因為同學應該比較少見。Lazy 懶惰，observant 有冇同學見過呢一隻字？知係咩意思啊？Observe 就真係解觀察啦，咁你話一個人好 observant 就即係 John Sir 頭先就係好 observant 啦。點解 John Sir 想邀請大家開 camera？因為 John Sir 可以見到大家嗰個嘅眉頭眼額，就知你哋專唔專心上堂啊嘛。咁 John Sir 咧就係好 observant 啦，就即係話咧觀察入微啊，就即係話咧都係話咧嗰個人咧嗰個觀察力好強。譬如我哋話 The detective was very observant。到最尾 polite 大家識啦 ，responsible 好負責任啦 ，satisfied 滿足 ，surprised 驚訝 ，tired 好攰 ，wise 好有智慧。好，咁我哋就好快 go through 晒呢啲 vocabulary 嘅中文解釋嚇。咁轉頭咧，我哋點解特別俾呢啲 adjective 你哋咧？因為等間我哋今日做嗰篇文章咧，你哋好大機會運用到呢啲嘅 adjective 嘅。咁轉頭我就會俾時間你哋嘗試去用呢一啲嘅形容詞噶咯喎。咁但係 before that 翻嚟，頭先阿 Alvin 講咗第一個我哋可以做嘅用嘅方法，用嘅 tool 就係用 adjective。咁我哋仲學過啲咩描寫嘅方法啊？阿 Ellie。
仲記唔記得啊？我哋點樣可以描述得更加細緻咧？自己諗啲，即你唔好淨係睇幅圖，唔好淨係寫啲圖嘅嘢。係。OK，自己諗一啲，唔好淨係睇幅圖，都係嘅。張 Sir 咧有同阿 Ellie 講個 point 咧有啲類近㗎。我同你哋講咧，你哋望幅圖嘅時候咧，都要自己諗一啲嘢嘅喎，啱喎。但係你哋要諗嘅係乜嘢咧？就係你哋嘗試代入咧 The Five Senses Descriptions。呢個係我哋學過嘅第二個 device，The Five Senses Descriptions。好多咧同學咧，可能佢英文作文咧，正常啦，一般一般啦，就係咧好多同學見到嘅嘢，佢都可以寫得出。但係你可唔可以攞到更加高嘅分數咧？就係有其他同學見唔到嘅嘢，或者其他同學咧就咁望幅圖咧，佢好水過鴨背，好簡單描述完就會去咗第二幅圖畫。但係你能唔能夠可以俾到更加深入？你可唔可以好 observant 地咧見到有一啲其他同學見唔到嘅嘢咧？咁其中有一個嘅小技巧咧，就係 five senses 啊。我哋有咩五官啊？大家，我哋有味覺啦、嗅覺啦、視覺啦，即係話我哋有 sight，我哋 what do we see？我哋見到啲咩？What can we hear？我哋聽到啲咩？Smell、touch，同埋最後一個 taste。好啦，我哋咧原來咧 description 咧，譬如呢一幅圖畫，好多同學第一句就話哦，Bella raised her hand to answer some questions and the teacher felt happy。跟住可能就已經去第二幅圖畫噶咯喎，係嘛？可能好多同學咧就咁已經描述完噶咯喎。咁但係如果我哋用咗五官描述法，我想問下第一幅圖畫，你哋試下，好啦。好簡單嘅 class exercise 嚇，我哋淨係望一望第一幅圖畫，究竟五官描述入邊，你哋可以最多用到幾多個咧？你哋試下自己喺筆記簿嗰度幫我俾2分鐘時間你哋啦，你哋試下咧列下，你哋可以用到最多幾多個五官，好唔好啊？好，俾2分鐘時間大家試下先，開始，淨係第一幅圖。寫筆記簿幫我寫低喎，轉頭咧，我想邀請你哋 share 下你哋嗰個答案嘅喎。未必咧可以全部都用得晒嘅，但係喺你嗰個嘅創意底下，你可以用到幾多個咧，你就幫我寫低幾多個。好啦，譬如咧，我哋見到啲咩啊？A Desiree，What can you see？或者咧呢啲 character 佢哋可以 see 到啲咩？或者你 see 到啲咩啊？係 Other students were chatting to each other. OK，there are 3 students talking to each other。咁我哋要用 past tense 啦，因為 worked hard for the test 啦，同埋 showed。咁我哋就知道咧，there were 3 students 或者 2 students and a teacher in the classroom。Good。仲見到啲咩啊 Desiree？又或者你仲用咗邊個嘅 senses 做 description 啊？ Here, 係，你試下而家讀出嚟啊！ other classmates were chatting to each other. 嗯哼 ，good。你可以譬如話咧，the classroom was noisy because
The students were talking to each other。咁呢個咧，正正咧，你就俾老師見到你嗰個聽覺，你聽到啲乜啦？哦，原來我聽到係好 noisy 嘅。點解我會聽到啊？哦，因為其他同學咧係傾緊偈啦。Very good 喎。咁係 Alvin，我見到你舉咗手，係。Bella saw Bella saw a question on the blackboard and blackboard Blackboard。 so that she stood up and answered the question. OK，good。我會咁樣寫嘅，大家幫我喺筆記簿寫翻低啊。啱啱啊 Alvin 咧，佢想講嘅意思就係見到老師喺個黑板上面寫咗啲嘢，佢就舉手，然之後企起身答問題。喺黑板上邊寫嘢，究竟我哋可以點樣寫咧 ？After the teacher posts， 又或者咧可能係 wrote down a question on the blackboard, comma。好啦，跟住Alvin 咧，佢就話啦 ，After the teacher wrote down a question on the blackboard, Bella raised her hand to answer the question. Full stop。Bella 咧即刻 raised her hand， 或者你想話 raise her hand and stand up， 或者咧 stood up， 因為 past tense 啊嘛 ，stood up to answer the question。咁但係咧 answer 咧，我哋唔使加 ed 啦，因為我哋個 to 後邊咧係 bare infinitive 嚟嘅。Very good 喎，我哋見到Bella 咧踴躍舉手啦，又聽到咧係好嘈雜嘅。好啦，咁有冇同學係聞到、摸到或者 taste 到啊？就暫時未有啦，呢一個 case 係嘛？唔緊要。咁但係咧，我好鼓勵咧，每一幅圖畫咧，起碼同學首先問自己第一樣嘢。咦？有同學舉手喎，係 Alvin。可唔可以咁講？雖然佢已經聞到午餐嘅香味，但係佢依然喺度積極咁樣答問題。好，呢個 good point 啊嚇。John Sir 咧，通常咧都會建議同學咧喺幅圖畫入邊有出現嘅嘢先好講。幅圖畫入邊冇出現嘅嘢咧，調翻轉。頭先咧，我聽到阿 Ellie 咧都 raise 咗一個好 similar 嘅 point，which is 都係一個 good point 嚟嘅，就係咧除咗描述圖畫有嘅嘢咧，自己要諗多啲。which is 呢一個咧係我鼓勵同學絕對唔好做嘅嘢，應該調翻轉。個圖畫入邊有啲咩咧，我哋就寫啲咩。一啲 not given 嘅嘢咧，即係譬如頭先 Alvin 講黑板 OK 嘅，因為我哋真係見到阿 Bella 舉手。咁點解佢舉手啊？因為佢見到黑板有問題，佢先會舉手企起身答問題。咁呢個咧都呼應到嗰個圖畫有嘅嘢咧，你可以咁樣寫。咁但係咧，譬如你話聞到午餐嘅香味咧，呢個就真係圖畫完全無跡可尋嘅話咧，我就建議同學唔好咁樣加啦。如果唔係咧，否則咧老師會當大家離題求分，知唔知道啊？咁所以咧，我哋咧一啲 not given 嘅嘢咧，我哋就唔好幫佢去 deduce，除非嗰一樣嘢喺個圖畫入邊有任何一個 element 係可以同嗰樣嘢係掛到鈎係相關嘅，得唔得？但係呢個係 good question 嚇，起碼考試嘅時候大家就知道咧嗰個界線喺邊度，邊啲係可以大家發揮想像空間，邊啲係咧我哋要跟翻嗰個圖畫入邊嘅要求啦。OK，good。咁所以咧第二個我哋學咗嘅 device 咧就係 five senses 啦。咁當然有一啲咧譬如你哋見到啦拍手呢一個，咁佢好明顯就會係聽到同學嘅歡呼聲啦，the cheers CH 呢個。cheers 就係同學嘅歡呼聲咧，呢個好明顯係聽到嘅。佢會拎住啲咩啊 ？Holding， 我就咁寫個 short phrases 啦。Holding her exam reports。OK， 佢會係拎住咗嗰一份嘅 exam reports 啦。佢會見到啲咩啊？She saw that other students were cheering and clapping, so on and so forth。見到啲同學拍手等等啦。咁咧，我想咧同學咧。就即係換言之，以後咧你哋做四格漫畫嘅時候咧，問一問自己每一幅圖畫入邊都問自己一次五官描述。可能咧今次呢個 case 我哋 smell 同 taste 就
唔關事啦。但係可能下一次咧，嗰幅四格漫畫咧係佢哋去野餐，有好多好好食嘅嘢，咁大家就可以有啲嘢係 smell 到，同埋有啲係 taste 到啦。咁就確保你哋個描述咧更加豐富。好啦，第三樣嘢我哋學過嘅 device 咧就係叫做 character description。人物描寫法。好啦，咁咧就住每一個我哋喺呢一個四格漫畫入邊見到嘅人物咧，我哋都可以有一啲嘅小框架咧，每次都提醒自己究竟嗰個 character 我哋有啲咩可以去 describe 嘅咧。首先第一樣嘢就係佢哋嘅 appearance，佢哋嘅外表。好啦，外表咧有分好多樣嘢嘅，佢哋嗰個嘅 body shape 啦，即係話佢哋嗰個身形。好啦，你可以譬如講喎，佢哋都係比較 short 或者可能係比較 slim 嘅 students，OK，可以係或者佢哋比較 tall、比較 short、比較 chubby，即係肥少少，定係比較 skinny。咁呢啲咧都係我哋最常用嘅 description 嚟嘅，skinny 啦，chubby 比較肥少少嘅。啊，當然 fat 亦都可以啦，tall、short、slim、slender 等等，大家最常見到咧同身體嗰個 body shape 有關嘅 description 啦。我哋都可能可以描述一啲嘅 facial expressions，即係話咧佢個面部咧有冇一啲嘅 expressions 或者有啲 features，咩意思啊？面部表情或者一啲面部特徵。有冇同學咧呢一度咧塊面珠燈咧係有生物㗎？John Sir 有嘅，雖然隔住個熒幕，可能你見唔到。John Sir 呢一度咧係有粒癦嘅，係咁呢個咧就係我嘅 John Sir 嘅 facial feature 啦。我個面嘅特徵咧就係原來咧可能我會有一啲嘅 wrinkles 嚇，不論係皺紋啦、癦啦，又或者咧可能佢係 always carry a smile，成日咧都會面掛笑容嘅喎，或者可能佢皺眉頭嘅 he frowned at something， 皺眉頭嘅呢個咧，即係解咧 unhappy 或者不滿啊嚇。通常你對住一個人皺眉頭咧，就代表你對住一樣嘢咧表達不滿嚇。又或者咧，可能你係有 grey hair， 有冇同學爸爸媽媽係有白頭髮㗎？冇啊，全部爸爸媽媽頭髮都係好黑色嘅，係嘛？OK。John Sir 咧就開始都有一兩條白頭髮啦，咁同埋本身咧 John Sir 屋企人咧爸爸咧都有一啲白頭髮。咁白頭髮咧我哋唔係叫 white hair 嘅。譬如咧大家四格漫畫可能要描述一個嘅老人家，一位嘅長者，你想描述咧佢係有啲白頭髮咧，我哋英文係叫 grey hair 嘅。grey 就真係灰色灰白色嘅頭髮 grey hair。咁當然如果你想講佢有黑色嘅頭髮咧，就係 dark hair， 就即係解黑色嘅頭髮。好啦，如此類推，咁大家都明白 John Sir 講咩？第一樣嘢咧，嗰個嘅 character 咧，我哋可以先描述下佢嘅外表。第二咧就係佢嗰個人嘅性格啊，OK， 又或者咧，我哋可以話佢嗰個嘅 the character of a person。呢個 character 咧同上面嗰個 character 有少少唔同啊嚇。character 咧除咗可以解角色咧，亦都可以解性格嘅，得唔得？究竟呢一個人佢嘅性格係點樣樣嘅咧？又或者咧，你可以寫咧，除咗講 character 咧，亦都可以叫 personality。personality、character 亦都即係解嗰個人嘅人品啦、性格啦等等。有啲咩性格嘅 adjective 啊？阿 Ellie 可以用啲咩 adjective 去形容一個人嘅性格啊？例如，Hi，大聲少少聽唔到。Hi， kind，very good，俾多一個我啊。hardworking， hardworking 係嘛？好 hardworking，very good。Desiree，你又係俾兩個我啊？有啲咩描述性格嘅 adjective 啊？俾一個正面嘅我，同埋俾一個負面嘅我。係先講好嘅先，有啲咩好嘅性格啊？仲有，如果話佢個人好友善咧，仲可以點樣講？除咗好 kind，
Nice. 好 nice，OK，he's a nice guy，或者可以話佢好 friendly 啦，very good。俾一個唔好嘅我啊，Desiree，仲有啲咩唔好嘅性格啊 Mean. ？OK，he is so mean，OK，個人咧成日咧好 mean 咧，就即係話佢對人咧好 harsh 啊，好唔好啊。係 Elton，到你咯喎，又係兩個，係咪一個負面一個正面？係一個負面一個正面。一個係嗰個叫咩？啊！你哋真係唔識講。係個中文係咩啊？個中文係嗰個叫咩？都係 friendly 嗰對嘅，但係我突然之間唔識講。唔緊要，你諗起嘅時候再補充。咁你先講咗個唔好嘅 adjective 先啦，仲有咩唔好嘅性格啊 Silly。 Silly，OK。 哦 lazy。lazy，OK，lazy 可以啦，即係話個人好懶惰啦。咁其實咧，我估大家都知道有好多嘅，再唔係咧，啱啱其實咧俾咗好多新嘅 adjective，大家譬如 humble 啦、enthusiastic 啦、diligent 啦、curious 啦、observant、polite、responsible。呢啲咧都係一啲咧同性格有關嘅 adjective 嚟，咁所以 that's why 咧頭先間低咗同大家 go through 咗咧，我都希望轉頭咧大家可以用得翻呢啲 adjective 出嚟嘅，同人物個性格有關。好啦，當然第三樣嘢咧就係佢哋嗰一個嘅 lesson learned，而呢個咧我哋咧通常都係話 moral lesson 嘅，即係話咧透過發生咗一件事之後咧。究竟呢一個嘅角色佢喺呢件事入邊學到啲乜嘢嘢咧？可能咧我哋未知呢一個故事講咩啊嚇，咁但係咧可能咧 let's say Abella 佢咧讀到好嘅成績就係為咗要一份禮物喎，咁可能佢學到嘅 moral lesson 會有啲乜嘢啊？阿 Ellie，原來讀到好書咧係會有好嘅禮物嘅，咁你覺得佢喺呢個過程學到啲咩咧？喺呢個故事入邊？又或者其他同學見到阿 Bella 考得好就可以有禮物，你覺得其他同學啲咩咧 ？Other students 呢一班學到啲咩啊？學到努力先可以攞到好成績。冇錯，very good。又或者咧，可能學到咧，好啦，譬如我哋舉例啊，今次咧我哋可能去描述係 other students。Other students learned that they had to work hard in order to be rewarded，或者可能 rewarded with gifts to stop。嗱，呢個未必係唯一嘅 moral lesson 啦，可以唔同嘅持份者、唔同嘅人可以學到唔同嘅嘢。譬如可以話 other students learned that they had to work hard in order to be rewarded with gifts。我哋咧一定要努力咧，先至可以咧被 rewarded with gifts。咁但係可能亦都有啲同學調翻轉嘅喎，可以話 Abella 咧學識咧讀或者其他同學學識咗咧就係唔係讀書唔係淨係為咗要禮物嘅，可能調翻轉係為咗個人嘅增值啦。我哋唔係為咗啲咁物質嘅嘢都可以嘅。咁咧都係一句 John Sir 鼓勵大家咧。呢啲咧，你哋可以有好多自己發揮嘅空間嘅。As long as 嗰一個嘅元素，譬如禮物，你見到啦，係喺個圖畫有出現嘅咧，我都可以講嘅，得唔得？但係如果喺個圖畫入邊冇出現嘅嘢咧，我就唔可以提嘅咯。即係譬如個故事係 Bella 好踴躍上堂，佢好勤力溫書，同學咧佢見到佢讀書好好，拍爛手掌，到最尾佢想要份禮物，所以佢學到嘅咧就係佢平時個人咧要慷慨施予 ，be generous。咁就唔得啦，即係你嗰個 moral lesson 咧，一定係要同翻前面發生嘅事咧係要息息相關嘅。OK，好啦，咁所以咧呢個咧係好簡單嘅 framework 啦，就可以咧同同學提醒翻，我哋可以透過五官描述法啦，我哋可以透過人物描述法啦，同埋我哋可以透過嘅 adjective 咧去豐富我哋喺嗰個 content，我哋喺嗰個內容上邊嘅description 咧，可以做得更加細緻。